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整咕嚕菠蘿魚柳。呢個星期好熱好熱，整呢個簡單又開胃嘅餸，用罐頭嘅菠蘿都好好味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魚柳2塊、罐頭菠蘿4塊、雞蛋1隻、菠蘿汁1/3杯、蔥花2湯匙。先將啲魚柳解凍，然後切開一件件，俾少少胡椒粉、半茶匙嘅生抽、1/8茶匙嘅鹽、1隻雞蛋，撈勻佢哋。其實用半隻雞蛋就夠啦，而家蛋液又多，繼續睇埋落去就知我會點樣處理剩咗嘅蛋液。今次用麵粉嚟上粉，冇嘅就用粟粉或者生粉，生粉就會脆口啲。將每塊魚柳都上麵粉，剩咗嘅蛋液同埋麵粉唔好嘥，放埋一齊，然後再逐少咁加入麵粉，形成一嚿麵團。感覺腍腍地都可以㗎喇，唔使咁硬。落少少蔥花，落少少油，咁就冇咁黐手。捏下佢咁樣，一陣間我哋會用嚟煎。落啲油喺個鑊度，落多少少，我哋煎魚柳。一件件魚柳排好，用中大火煎大概1分鐘。耐唔耐搖下隻鑊，等佢煎得均勻。煎到金黃色就反轉，另一面都係煎差唔多1分鐘。煎熟之後就開大火，每面煎多10秒，然後先夾起備用。用返鑊裡面嘅油，放頭先嗰嚿麵團落去，等佢定咗型先反轉，咁就唔會黐。我哋用中火。反轉之後，用隻鑊鏟嚟到撳扁佢，一路撳一路煎，再反下咁樣，大概每面煎1分鐘左右，煎熟就做好呢個蔥油麵包啦。呢款求其嘅蔥油包，我啲小朋友好鍾意，唔知你哋鍾唔鍾意呢？菠蘿，我哋用鉸剪剪開細塊，然後倒落去同一隻鑊度。炒香菠蘿，放菠蘿汁，放1湯匙嘅茄汁，煮開佢，試下個味再調味。我都冇俾其他嘅味，你哋鍾意可以放少少鹽。最後放啲粟粉水落去打芡，落埋啲蔥花，撈兩撈，咁就可以熄火啦。熄咗火之後，離開個火先放入煎好嘅魚柳，撈兩撈，咁就做好啦。呢個餸好開胃，甜甜酸酸，希望你哋都會鍾意。
至於個煎麵包，俾你哋睇下裏面係點嘅，有啲似蔥油大餅，有啲似薄餅，唔係，有啲似厚嘅薄餅。試過就知我講咩啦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幾個家常菜嘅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未訂閱嘅朋友歡迎訂閱，撳鐘仔。如果可以嘅話，請幫忙分享我哋嘅頻道出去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